College and Elstree Studios have managed to achieve a total count of 826 Olympic title. Congratulations.喂，早晨咁多位，好耐冇拍過片啦。咁點解拍翻片呢？今日呢有個特別活動，同埋呢講翻我最近嘅生活啦。最近我就翻咗全職啦，算係全職啦，合約工啦。咁將會好有大機會都轉做長工嘅。咁就翻工就好攰，日日都咁啊要搏嘛，搏轉長工嘛，所以呢排就冇乜更新個頻道嘅。咁今日更新嘅頻道呢，就係呢參加呢個呢 Grand Race 嘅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呢。我哋同時間有好多唔同嘅人咧，着裝備啊，着 cosplay 啊，咁啊參加一個活動咧，打破呢個紀錄。咁今日咧，我就着 Ant-Man 嘅，咁啊等陣咧再影俾大家睇下會場嘅活動。咁另一邊廂咧，我就已經印緊我嘅新裝甲啦。咁我今日咧已經準備好我嘅 Ant-Man 嘅裝備啦，喺度啦，咁一袋。好啦，咁我哋等陣去到會場咧，就再見啦。會場啦，咁喺對面呢，就係呢個 Greenwich 嘅大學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頭先都搭巴士經過，見到啲白兵企喺度501部隊啊。咁我哋而家過去先，等陣同佢哋打個招呼。英國501部隊，好，依家入去影下先。嗱，成個活動呢，可以睇翻呢一張地圖啦。咁分佈咗唔同嘅區嘅，咁啊區呢裏面有啲海盜區啊、恐龍區啊，有啲星戰區咁啦。唔同區域呢，分佈唔同嘅 cosplay 攤檔啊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嗰啲咩恐龍專區，可以玩恐龍。跟住呢就有個海盜啦，海盜區喺前面，一啲有盔甲啦，係一盔甲啊！哦，絕地武士 Jedi。都有呢啲，好，咁我揾咗地方可以換到裝先。咁換到裝之後咧，再訪問下其他呢度嘅 cosplayer 啦，大家玩下啦。嗱，前面有 Doctor Strange 啊，有啊奇異博士啊，機501部隊啦，仲有 Rebel Legion 啦，喺晒度啦。影下相先。Stormtrooper, can you just go in this way? Fantastic. Thank you. 搭飛帶啦，後面。
Rejoin the Galaxy。好啦，咁我攤好晒啲裝備咧，就喺度準備啦。我哋咧就喺呢個 Visitor Centre 啦，門口度換衫嘅。咁頭先個廁所都幾 OK， 下次有機會都可以再嚟。好，喺換裝前啊，影下片先啦。我哋今日着 M 嚟嘅，咁等陣咧再着，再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同其他 cosplayer 影相咁樣咯。等陣，好，換咗裝啦，依家。換咗裝啦，依家。咁啊，等陣咧就同其他嘅 cosplayer 影下相啦。啱啱就同阿 Batman 影相。好，咁我哋咧坐一陣，我就要走翻去草溪嗰度揾翻啲唔同嘅隊友啊，咁樣咯。我話到咗呢個中庭啦。係啦。OK。好，到咗呢個中庭啦，我哋依家好，同 Stormtrooper 影一片先。Yeah, come on that side, because with the tent. Come on that side, with the background here. 咁啊，呢個位置咧就登記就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個中庭啦，我哋再行翻去前面嗰個草地個中庭嗰度再影下相先啦，我哋過去。好 ，take video。Just a quick, yeah. Quick video, yeah. Quick video and The picture. Thank you. Guys, both of you. Can we do it? Yes.你睇下後面嗰度幾多人喎，堆人，好多人。
咁活動嘅時間咧就去到2點鐘咧，2點鐘嘅時候咧就集合晒所有嘅人咧喺晒個中庭大草皮嗰度咧，準備影呢個大合照，然之後就統計人數咧去破呢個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紀錄嘅。好啦，咁後面咧依家咧就集合晒我哋全部人啦，咁就喺後面嗰度咧就影一張大合照啦。咁今日因為 Annie 今日咧就唔係呢個 costume list 裏面嘅要求啊。咁我就唔可以入到去同佢哋一齊影，如果唔係就破壞咗佢哋嘅紀錄。咁咧我就喺外面睇佢哋影，咁完咗之後我先至再同佢哋影啦。總之完成咗呢個紀錄先。Very good, very good. 嗱，呢啲咧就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嘅認證人員啊，第三方啊 ，third party。咁今日咧呢個100週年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嘅活動咧就去到尾聲啦。咁頭先大會咧亦都公布咗個結果啊，總共有800多名嘅 cosplayer 參加者咧參加咗呢個活動，打破咗呢個紀錄啊。咁活動咧就完啦。咁我今日嘅片咧就去到呢度。咁我哋咧下條片咧就可以拍啲其他唔同嘅類型嘅片啊。咁我呢條片咧就係咁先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